好精彩啊！不論係頭先嘅見證，同埋咧剛才嗰個嘅短片，哇！真係我估唔到嚇，真係係啦，真係好欣賞好欣賞咧元福教會咧係即係元福堂教會咧每一個弟兄姊妹喺侍奉上面，喺奉獻上面，喺各方面咧都係好盡心盡意盡力咁去做。我嚟咗幾日啦，咁我覺得咧呢度好溫暖嘅，係啦，即係帶俾我好多溫暖，特別係有一個嘅同工團舉啦，咁有幾個即係有師母啦，有即係緊張添，希嘉啦，係啦，仲有阿 B 啦，阿 B 琴日翻嚟啦咁樣。咁其實咧我叫阿飛啦，我叫馮允飛啦，呢度有個名。咁我喺神學院咧，佢哋會叫我做飛媽嘅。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哋估唔到我有個女，估唔到我有個20幾歲嘅女啊嗰陣時。咁所以咧，佢哋就會覺得哇，點解你個樣咁年輕，但係你個女已經咁大嘅？咁我就即係好感恩嘅，因為正因為我女已經咁大咧，所以我去讀神學咧，我冇乜憂慮嘅，即係冇乜。即係要照顧屋企啊，要湊女啊嗰啲咁樣嘅負擔，調翻轉咧佢會照顧翻我嘅，咁所以我好感恩嘅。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嚟到工場啦，咁我就中意大家叫我做飛姑娘或者叫飛姑都得㗎啦，係啦，我又覺得去到即係一個傳道人嘅身份啦，咁係一個即係一個即係信仰經歷嘅一個嘅轉變。嚟到教會咧，我成日講咧我哋服侍，我哋作為僕人服侍咧，其實我哋唔係咩俾大家或者俾弟兄姊妹叻咗啲乜嘢。如果以我觀察元福堂嘅弟兄姊妹嘅侍奉或者佢哋嘅奉獻咧，其實即係好多嘢咧，我哋都係比唔上。但係咧，我哋正正就喺神嘅家裏邊咧，彼此嘅學習，彼此嘅成長，喺屬靈嘅生命裏邊。剛才咧嗰個弟兄啦，耀基，佢話咧佢嘅生命佢回到佢一個即係健康嘅身體，神保守帶領。咁但係神係咪淨係保守我哋嘅身體健康咧？神最想保守我哋係一個乜嘢嘅健康嘅狀態咧？今日咧我個主題咧就係叫做 Derangers 啊，跟住就 Derangers 啦，就係叫做你到底要回到邊度？你到底要回到邊度？咁我揀咗一幅呢個片頭呢套戲嘅一個即係廣告係啦。大家都認識啊？有冇睇過呢套戲啊？呢套戲個名叫做咩啊？呢套戲個名咧，中文名叫做咧《復仇者聯盟》喎。咁咧呢個《復仇者聯盟》咧好得意嘅。咁我喺度諗緊咧，點解呢一套劇或者呢套戲咧唔係劇啊，係叫做《復仇者聯盟》咧咁樣。咁我就上網問下 AI 啦咁樣。原來咧佢嚟自呢一個Iron Man 即係嗰個鋼鐵俠啦。佢嘅一句嘅台詞嘅，佢咧就同嗰個反派洛基咧就講話：嘿，如果我哋咧冇辦法保護呢個地球，你但可以放心，我哋一定要翻嚟咧報仇嘅咁樣。咁即咩意思咧？翻嚟報仇喎，咩意思咧？原來咧當時咧就講緊咧，即係啲班嘅即係英雄啊，佢哋咧佢哋嗰種無奈同埋堅決嘅態度，佢哋咧唔係預知未來嘅神。佢話咧佢冇辦法次次都可以好完美咁樣阻止呢啲災難嘅事情發生。但係咧，只要佢話個心態就係只要咧地球一受到傷害，你呢班嘅英雄即使喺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即係環境裏邊、處境裏邊，佢哋都會拼上呢個嘅性命，翻到嚟呢個嘅地球，或者翻到嚟呢個嘅即係佢哋要即係爭戰嘅地方，去同呢個嘅敵人咧拼過你死我活，要呢啲敵人咧付出翻佢哋嘅代價，好犀利啊！嗬！但係其實呢個故事係講緊咩㗎？講緊呢班嘅英雄咧點樣去保衛地球，係咪？其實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可能咧都會發生過好多大大小小嘅一啲唔開心嘅事情，係嘛？甚至乎咧會即係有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喺我哋身上啦，唔公義嘅事情啦。我哋會點樣咧？我哋會唔會嬲咧？我哋會嬲到點樣去揾對方算賬咧？
定還是咧我哋會精心策劃一場呢個復仇嘅計劃咧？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主上帝話：伸冤在我，我必報應。當佢咁樣講，即係聖經咁樣教導我哋嘅時候，其實我哋做人咧係好難咧吞呢一口氣嘅，係嘛？我哋咧恨不得咧同對方講話：你憑乜嘢咁樣對我？你點解會咁樣對我？今日咧我哋嘅經文咧就係嚟自約翰呢個嘅啟示錄啦。sorry 講錯咗呢個嘅創世記啦嘅37章23至到28節嘅。咁咧係一段咧，我哋都應該如果有睇過呢段經文咧，都好熟悉嘅一個嘅內容。我哋試下一齊讀好嘛？1、2、3。約瑟他哥哥們那裏，他們就剝了他的外衣，就是他穿的那件彩衣，把他丟在坑裏。那坑是空的，裏頭沒有水。他們坐下吃飯，舉目觀看，見有一伙美甸的以實瑪利人從基列來，用駱駝孭着香料、乳香、沒藥，要帶下埃及去。猶太人，我們殺我們的兄弟，藏了他的血，有什麼益處呢？我們不如將他賣給以實瑪利人，不可下手害他，因為他是我們的兄弟，我們的骨肉。眾弟兄就聽從了他。有些米甸的商人從那裏經過，哥哥們就把約瑟從坑裏拉上嚟，講定20舍客勒銀子，把約瑟賣給以實瑪利人。他們就把約瑟帶到埃及去了。呢一段嘅經文呢，其實就係即係約瑟點樣遇到一啲咧不公不平、不公不義嘅事情。整段經文就係想講呢一樣，即係約瑟發生呢件事嘅一個嘅經過。咁藉着呢段經文，神又想我哋有啲咩嘅覺悟呢？咁我哋一齊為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先。親愛嘅父神，感謝你咧喺今天喺我哋嘅當中要做咧更加偉大嘅事，就係咧你要我哋嘅心被打開，預備咧領受你對我哋嘅話語嘅啟示，並且咧將所有你賜俾我哋一切嘅平安、一切嘅醫治、一切嘅幫助，我哋同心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咁咧，既然係一啲不公不義嘅事件咧，咁我咧就即係上網啦，咁就揾咗唔好意思啊，原來我唔記得開，揾咗咧一個即係容易激嬲人嘅7種行為啊！嗱，唔知大家咧你中幾多樣，但係你經歷過幾多樣係啦？咁咧第一樣咧就唔守時或者拖延啦，即係咧你遇到啲朋友咧成日都話5分鐘就到啊，但係嗰5分鐘又唔知點解咧就永遠都突然間好似咧即係 freeze 咗、凍結咗咁樣，5分鐘又5分鐘都未見到人。咁啊過度索取同埋要求喎，就係頻頻地咧有啲朋友咧中意咧問你借錢啊、借充電器啊，乜都借嘅係咪？一嚟到就第一件事，有冇風扇啊？好熱啊咁樣嗰啲咧，係啦。跟住咧有啲咧就係負面抱怨啊，即係咧你同佢一齊咧去行個街咧，佢都可以咧即係怨天尤人，乜都有啲批評啊，乜都投訴咁樣樣嘅。咁佢又唔係投訴你嘅喎，總之就係咁喺度講呢度又唔啱，嗰樣又唔啱咁樣。咁有啲咧就係咩質疑他人啊，就係咧質疑人哋咧準備不周啦。例如你有冇 check 清楚㗎？你咪所有嘢都一日問3次咁樣樣，好似咧好懷疑人哋咁樣同佢相處咧，你都會變得好懷疑人生嘅。咁咧就強迫分享或者參與啦，就係有啲人就好要求人哋咧分享所有嘅照片啊，或者咧強迫人哋咧參加活動喎。自私嘅行為，佔用他人嘅時間同資源啦，例如咧就自己顧住自己拍照啊，但係咧就要求咧人哋咧就即係傳送晒所有照片咁樣樣。咁咧仲有啲令人不適嘅親密感啊、熱情啊等等，係啦，呢度唔多講啦。大家會發現咧，其實咧有啲容易激嬲人嘅呢啲7種嘅行為咧，係即係可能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大大小小都會經歷過，係咪？最少都可能有1-2日中過，唔係1-2個項目中過嘅。
被激嬲咧，其實唔會分年齡嘅喎。我哋遇到一啲唔公平嘅事件，尤其係當啲事情咧係人哋即係附加喺你身上嘅時候咧，我哋咧裡面會充滿住一啲咩啊？即係一啲無奈啦、委屈啦，甚至乎係憤怒啊！但係聖經又點樣提醒我哋啊？佢話咧，即使生氣，喺以弗所書裏邊講，即使生氣都唔可以點啊？犯罪啊嘛，係咪啊？仲要點啊？不可含怒到日落，唔可以俾魔鬼留地步。咁即係話點啊？原來保羅想提醒我哋，原來我哋可以嬲嘅，我哋可以生氣，但係總要嬲得嚟唔好犯罪，亦都咧嬲得嚟咧唔好超過一個時限，就係咧日落之前你好嬲完啦嚇，日落之後你唔好嬲啦。咁樣咧，你咁樣照住咁樣做咧，咁你就能夠咧唔好俾魔鬼留地步。咩叫唔好俾魔鬼留地步？就係你話咧，講緊就係咧，魔鬼會繼續乘機可乘咁樣搞破壞。破壞啲乜嘢啊？破壞關係，破壞你個心情，搞到你點啊？失眠咯，瞓唔着咯，係咪啊？跟住點啊？跟住可能啲怨氣咧，翻到屋企咧就會即係可能咧就會令到屋企人都好難受。哇！佢今日唔知遇到啲咩事係咪啊？有冇試過啲咁樣嘅即係狀況？有時爸爸翻完工翻到屋企咧就好嬲咁樣，跟住咧啲仔女咧就唔敢啊，老婆都唔敢去掂佢嗰啲咁樣嘛。又或者調翻轉啊，太太都有機會可以咁樣。咁既然話俾我哋聽咧，即係既然阿保羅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每個人都可以生氣，但係咧點樣先至可以嬲得健康啲、精明啲咧？喂，保羅冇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嬲得㗎喎，係嘛？耶穌都會生氣係咪啊？記唔記得有段經文去到聖殿，見到啲人將聖殿嘅地方變到一個買賣嘅地方嘅時候，佢形容咩啊？賊窩喎，話形容佢哋搞到個聖殿好似賊窩咁樣。所以耶穌都會嬲，所以其實嬲唔係一個問題啊，嬲冇問題嘅。不過我哋點樣可以嬲得精明啲？點樣可以嬲得健康啲？點可以喺日落之前嬲完？日落之前嬲完係咪？但係好可惜咧，憤怒呢啲個情緒咧係唔容易控制嘅。即係當憤怒一嚟到咧，我哋一定會有啲嘅反應嘅。咁呢啲嘅反應咧，可能係咧一啲好激進嘅反應，就係我要警告對方，我要報復佢，要佢咧為自己做過嘅事情付上代價。有一啲咧就會可能好內，即係好內嗰啲叫內爆型，就係咧屈喺個心度，屈喺個心度，一次係咁，兩次係咁，三次係咁，乜嘢都自己好似吞咗咁樣，但係咁樣都唔健康嘅。所以咧，我哋有時咧，我哋即係見到一啲嘅事情，見到一啲嘅無辜嘅人，見到一啲嘅小孩，佢哋受咗傷害，甚至乎係一啲嘅暴力欺凌嘅事件發生喺呢啲人嘅身上嘅時候，我哋見到咧，我哋都會好容易嬲。呢一個故事，約瑟嘅故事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發生喺佢身上嘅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不公不義嘅事件，亦都係咧佢好合理地去嬲嘅一件事件。因為點啊？佢講緊咧，聖經話俾佢聽，佢本來咧就係爸爸差派佢去叫佢去即係攞飯送飯俾啲哥哥們啦。咁但係咧喺經文嘅第19節，即係呢度冇 show 出嚟，但係之前19節佢就講啦，啲哥哥們遠遠看見約瑟，佢就講咩？喂，你嚟睇下呢個做夢發夢嗰個嚟㗎，係咪啊？佢成日發夢㗎，又講自己又幾多個太陽，有12個太陽，又即係又有好多個王出去拜佢。呢個做夢嘅嚟啦，不如咁，我哋咧殺咗佢，掉佢落個坑度。就話咧，同翻屋企同爸爸講，就話咧，俾野獸食咗，睇下佢個夢咧，第時點樣去實現。但係好在當中咧有其中有一個哥哥出聲嘅，就係流便。流便佢聽到咧，佢就話啦，好想咧，佢好想咧救阿約瑟脫離佢哋嘅手，就話咧，我哋唔可以害佢嘅性命咁樣。咁然後咧，所以咧就佢哋咧就將阿約瑟咧掉咗落個坑度，甚至乎咧，即係一見到佢就剝咗佢哋嘅菜衣。喺約瑟喺個坑裏邊嘅時候，你估約瑟有啲咩嘅諗法？佢個心情係點樣？聖經點講啊？聖經話咧，佢哋就即係
即係掉咗佢去坑度之後咧，班哥哥咧就繼續喺度食飯，係因為佢帶飯俾佢哋啊嘛，係咪？咁喺度食飯咯。咁啊，約瑟喺個坑裏面見到啲哥哥喺度食飯，跟住唔單止喎，仲有咧，佢仲聽到哥哥喺度討論佢點樣處置佢。佢一嚟到第一件時間，俾哥哥剝咗件衫，跟住將佢推咗落個坑度，佢都已經一頭霧水，唔知發生咩事。跟住啲哥哥喺上邊食緊飯，佢都仲可能仲喺下邊喺度諗緊啊，哥哥係咪有啲咩嘅諗法咧？做乜事要咁對我咧？係咪即係我做錯咗啲咩，得罪咗佢哋要懲罰我咧？咁樣咁，但係點知咧？等下咧，哥哥講話有個猶大哥哥講話我哋殺咗佢哋，我哋嘅兄弟咧藏咗佢嘅血，有啲咩益處咧？啊，不如咧我哋就將佢賣俾以實瑪利。唔可以唔可以下手害佢，因為咧佢係我哋嘅兄弟，佢哋嘅骨肉。哇！嗰一下，原本之前佢哋喺度商討要殺佢咧，係阿約瑟去拎緊啲飯去揾佢啲哥哥。但係到佢喺個坑裏邊嘅，佢終於知道啲哥哥咩心意。佢終於知道咩心意。原來班哥哥係唔單止懲罰佢，係想害佢。仲想殺佢添。如果你係約瑟，你跟住落嚟仲俾哥哥賣到去呢個埃及，呢個漫長嘅路上面，你會諗啲乜嘢？你會唔會喺每一分每一秒都諗緊呢班哥哥真係好恨啊，好恨呢班哥哥，好憎佢哋啊？點解佢可以咁對我？我係佢哋最細嘅細佬啊！當時係咪？點解佢可以咁樣對我啊？跟住佢心裏邊會有怒氣啦，會怨恨啦，有痛苦啦，有難受啦。佢係我 brother，佢係我哥哥啊！佢哋點可以當我唔係人，當我畜生咁樣賣我哋咧？賣咗我咧？我係你個親細佬啊！當我哋嘅人生遇到咁樣嘅情況，當我哋嘅人生經歷一啲非人嘅對待嘅時候，其實我哋裏邊都會不其然充滿住呢啲嘅憤怒。呢啲嘅憤怒當中，我哋會好容易決定要做一啲嘅嘢。我哋會想嗰一刻就即刻做一啲嘅嘢。大家試下諗下，過往你哋嘅憤怒裏邊，喺你嘅憤怒裏邊，係咪你都會想做一啲嘅決定？喺你嘅故事，喺你獨一嘅處境裏邊，你係咪都會有一啲嘅決定係你好想去做嘅？咁喺一啲嘅研究嘅發現咧，其實唔係研究嘅一啲嘅，即係基本上我哋都會發現咧，原來即係當我哋面對一啲不公不義或者憤怒嘅情況，或者一啲嘅被攻擊嘅情況、無辜嘅情況，我哋都會有兩種嘅諗法嘅。第一種嘅諗法咧就係咧，英文嘅即係好。英文嘅講法就係 I want to get back， 即係話咧，我好想報復翻喺呢個嘅人嘅身上，好想佢咧感受翻我當時嘅反應，好想咧呢個憤怒咧可以咧因着呢個報復呢個行動而咧令到個內心可以平息翻，冇咁嬲，係咪？但係聖經詩篇同我哋講乜嘢啊？詩篇咧喺大衛，即係大衛喺詩篇37篇嗰度講到咧，佢話你當默然倚靠耶和華，佢教導我哋當默然倚靠耶和華，耐心地等候他，不要因那道路通達的和那惡謀成就的心懷不平。左邊嗰幅圖係嘛？道路通達，惡謀成就就係咁樣樣噶啦，即係形容。道路通達惡謀成就嘅人，佢咁嘅樣噶啦，跟住我哋就會變成一個點嘅樣啊？心懷不平嘅樣啦。右邊嗰個心懷不平嘅樣，我哋咧好自然，當我哋見到一啲即係惡謀得逞嘅時候咧，我哋會好想咧將嗰啲惡謀得逞嘅人點啊？得到教訓咯，啱唔啱啊？讓佢哋知道佢哋自己衰乜嘢，讓佢哋自己知道自己錯啲乜嘢。但係咧，第一個想法，如果你即係好想 I want to get back 呢個想法，好想報復，好想俾佢知道佢自己衰咩錯乜嘅時候，你唔能夠做到，可能係你嘅能力唔夠啦，
可能係你嘅身份或者你嘅一啲嘅原因，你冇辦法實現啦。咁你就會可能會出現另一個想法，就係 I want to get back to。呢一句咧，絕對係同第一個選擇咧係唔同嘅。I want to get back to 嘅意思係咩咧？就係翻去原本你嘅未被傷害之前嗰個嘅狀態。好想翻去一個我未被傷害、未被即係攻擊或者未被未被欺負之前嗰個嘅狀態，好想翻去。翻去原本一個咧，你本來可以好喜樂、好平安嘅一個狀態。翻去一個咧，你原本一個本身咧係對將來嘅夢想，好有呢個憧憬嘅一個狀態。翻去一個咧，你本來未俾呢啲事情搞禍咗，未俾呢啲嘅煩擾纏累纏住咗，以致造成今時今日我呢個嘅心懷不平嘅樣之前嗰個嘅狀態，以致我可以繼續擁抱我嘅夢想，繼續向前行。所以咧，我哋喺面對憤怒嘅時候咧，常常會有兩種狀態。但係好可惜，我哋即係信咗主咁耐嘅我哋咧，我哋一有呢個嘅報復嘅心態去諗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常常會面對一個好重，即係好緊要嘅掙扎位，就係咩啊？出嚟啦！咦，上咗去添，係啦，要愛你嘅仇敵，難唔難頂啊？即係話我哋要饒恕，因為聖經教導我哋噶嘛，要愛你嘅仇敵，甚至點啊？要為逼迫你嘅人禱告。但係老實講啊，即係連飛姑娘即係都會覺得冇人係可以咧幫你做饒恕呢個決定嘅，因為呢個嘅傷害係你獨有嘅，冇其他人可以同你講話，你要愛你嘅仇敵，你要為你個逼迫嘅人禱告，所以你唔可以嬲，你唔可以再有咩嘅諗法，因為你係基督徒，所以你要饒恕。冇人可以咁樣去為人哋嘅所遭遇嘅處境咧去做決定嘅。所以今日我哋要做一件事咧，我只係希望咧幫助大家去一個思考，就係如果呢兩個選擇會帶嚟兩種唔同嘅結局，完全兩種唔同嘅人生，咁你會點揀呢？好，咁我而家咧就幫大家講下呢兩個選擇嘅一個嘅結果係咩啦。用翻咧約翰嘅故事啦，一切嘅怨恨咧係由約翰自己親身經驗完之後，佢一句嘅想法，一個嘅想法就係：你點可以咁對我？你呢班哥哥點可以咁對我開始噶嘛？係咪？我咁信任你，你點可以咁樣去欺負我？我當你係死黨，你點可以喺背後度咁樣指指點點？我咁相信你，我同你一齊去做呢啲事情，點解你會背叛我？而且呢啲唔公平嘅事情係別人加喺你身上，所以咧嬲係好正常嘅反應，憤怒係好合理嘅情緒，同唔同意？唔係因為你唔夠善良啊，所以你先咁嬲；唔係因為你唔夠屬靈啊，所以你先咁嬲。更加唔係因為你返教會返得唔夠多，所以你先咁嬲。所以無論你選擇一個報復嘅，你係選擇一個報復嘅方法，定係饒恕嘅方法，喺呢個嘅故事裏邊講咗一個好重要嘅真理俾我哋聽。我好中意咧用呢個即係當代釋本，我藉著當代釋本去講話。講啊，再 call 即係再俾大家睇清楚呢句説話。猶太到佢嘅哥哥們講啲咩咧？佢話佢嘅兄弟們講啲咩咧？佢話我哋殺死呢個細佬，掩蓋佢嘅血跡有咩嘅益處咧？咁樣佢話咧，不如將佢賣俾20馬利，唔好下手害佢。佢畢竟係我哋嘅細佬，係我哋嘅骨肉啊嘛，係咪？當佢哋咁講嘅時候，其他嘅弟兄即係其他兄弟咧，就好贊成佢嘅講法。哥哥們點樣去決定
去處置約瑟呢？佢就好似開緊一個高峰會咁樣。猶大點樣？好大聲講，呢個人係我哋嘅細佬嚟嘅，我哋又唔係啲咩野蠻人，係咪？我哋更加唔係啲咁嘅惡人，咁唔得嘅喎，我哋唔可以咁樣就殺咗佢嘅喎。殺人嘅事唔係我哋以色列家族嘅人會做嘅事，我哋有上帝喺度，所以咧我哋將佢賣咗佢就算咯。然後所有嘅弟弟們聽完就話：哇，大哥你講得好有道理，你好英明，大哥講嘅嘢係啱嘅，好，我哋就將佢賣咗佢。所以大家有冇睇清楚發生咩事啊？猶大同佢嗰啲兄弟咧，都覺得佢哋唔係做緊一啲嘅錯事啊！佢哋根本唔覺得自己係做緊一啲嘅壞事，佢哋甚至乎覺得自己係好人嚟嘅。點解佢哋可以咁做？點解可以覺得自己唔係做緊一件壞事呢？因為我哋每一個人，或者佢哋呢一群人，都係一班破碎同埋迷失嘅人。所以當我哋心裏邊不停咁樣問點解佢可以咁對我嘅時候，原因就係因為每一個人都經歷過破碎，都經歷過迷失。喺呢啲嘅破碎嘅迷失裏邊，冇一個人係完全嘅，冇一個人係完美嘅，冇一個人嘅心裏邊係冇罪嘅。所以呢個原因係非常好重要，我哋要知道，我哋要睇得通透，我哋要發現，當破碎同迷失嘅人，我哋去咁樣諗嘅時候，唔係喺度幫佢揾緊藉口，唔係揾緊理由去合理化佢哋嗰個嘅問題，等自己可以做到愛仇敵，為你逼迫佢嘅，為那逼迫你嘅人禱告，唔係為咗希望自己做到呢啲嘢而揾理由。而我哋更加要了解清楚咧，到底係咩回事？因為你要知道佢哋係一個點嘅人，你先可以喺身上邊獲得翻、攞翻一啲你喺佢身上面失去咗嘅嘢。咩意思呢？因為當一個人喺你身上面做一啲嘅事情，譬如陷害咗你、辱罵咗你、利用咗你嘅時候，而佢其實就喺你嘅生命裏邊奪走咗一啲對你嚟講係非常之寶貴嘅嘢。呢個可能係你信任人哋嘅力量，可能從嗰日開始，你俾呢個好朋友喺背後督過你背脊，你又被發現佢背叛咗你之後，你從此就唔再信任。一個好有共鳴嘅一個嘅例子就係，當你失過戀之後，你咁容唔容易，或者你當喺愛情喺戀愛嘅裏邊被對方背叛過，甚至乎可能對方一腳踏兩船三船，你俾你發現，你要離開佢，喺呢個情況之後，你仲會唔會咁容易相信愛情？係咪啊？呢個嘅經驗可能好多人都會有嗰個共鳴喺度。有可能咧，因為嗰個人對你做過一啲嘅事情之後咧，你好長嘅一段時間，你就喺個谷底裏邊，你爬唔翻上嚟，你冇辦法再好好咁同人哋相處，你淨係想收埋自己，咩都唔理。你原本好精彩嘅人生，喺嗰件事發生咗之後咧，你失去晒動力，冇晒奮鬥嘅目標，每日淨係想碌電話、煲劇、打機，就咁有得啲日子咁樣過。當嗰個人對你做過嗰件事之後，喺你裏邊就一定有一種嘅感覺，就係呢個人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喺我嘅生命裏邊，佢喺我人生裏邊攞走咗一啲我覺得好重要、好寶貴嘅事實。所以當我哋控訴緊你點可以咁對佢嘅時候，其實我哋要了解一個真相，就係佢都係一個破碎同迷失嘅人。所以如果佢都係一個破碎嘅迷失嘅人，大家可以諗下，你能唔能夠喺佢身上攞翻對你嚟講好寶貴嘅嘢？呢個機會有幾多？攞得翻佢曾經喺你生命裏邊奪取你嘅東西，有冇可能呢？但如果我哋唔了解呢個真相，我哋就會捉住嗰個人，不
停咁樣熬佢，勒住佢條頸咁樣，你要還翻俾我，你將我喺我身上面攞走嘅嘢，你一定要還俾我，因為係你欠我嘅，係你欠我嘅。就好似馬太福音呢個饒恕人77次呢個嘅比喻，耶穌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俾我哋知道，點解我哋可以饒恕到人77次？呢個故事大家相信都好熟悉係咪？就係一個王咧，赦免咗佢自己嘅僕人欠佢嗰6000萬嘅銀幣係咪？但係當呢個奴僕出到去之後咧，佢見到一個爭咗佢100個銀幣嘅同伴，佢就捉住佢，抽住佢，勒住佢條頸，熬佢，直就好惡咁樣話：還錢，你還翻我錢，還錢咁樣。跟住王發完之後咧，就同呢個僕人講啦，佢話：喂，我赦免咗你咁大筆嘅債，你點可以同你嘅同伴大發雷霆，仲送佢去坐監？對於呢個僕人嚟講咧，重點唔係呢啲金錢多少，重點係佢覺得呢啲錢係點啊？屬於佢噶嘛。所以當點解佢捉住佢條頸，勒住佢條頸，佢咁熬佢咁嬲，要佢一定要還錢，還唔到仲要捉佢坐監咧？就因為佢覺得呢爭佢100個銀錢嘅人，佢奪走咗佢生命裏邊最寶貴嘅嘢啊嘛。佢覺得呢嚿錢係屬於我嘅，我點解唔可以咁樣做啊？你一定要還我噶。所以有時候咧，好多勸交嘅人好中意講咩啊？算啦，原諒佢一次啦，佢仲細，佢唔識諗。唉，我哋基督徒嘛，人哋打你一邊面，你俾人打埋另一邊面。如果唔係點係基督徒呢？你經歷下呢啲嘢你就明噶啦。係咪真係咁噶？老實講，因為俾人打、俾人欺負嗰個人唔係你啊嘛，所以咁講好似好輕易咁。但係如果嗰個債係你嘅呢？如果嗰個債係人哋欠我嘅呢？我可唔可以講出咁嘅説話呢？但係一個好真實嘅狀況就係，如果爭你錢、傷害你嘅人都係一個破碎迷失嘅人嘅時候，你覺得佢有冇能力還債呢？你等唔等到佢同你講對唔住嘅一日呢？你係咪一定要熬住佢、勒住佢條頸，要佢一定要還債呢？呢個故事最終嘅結局係點？第34節，主人大怒，把他交給獄卒受刑，直到他還清全部債咯。原來當我哋勒住人哋條頸，要人哋還債嘅時候，結果就得一個，就係我哋都會被送到去監牢裏邊。咩意思啊？因為當你唔輕易咁樣去放過對方，你用手去勒住佢條頸，你就只能夠好似嗰個人咁樣，同佢一齊困咗喺個監獄裏邊。但係如果你想繼續向前行，如果你相信神喺你嘅人生當中係一個美好嘅決定，有一個美好嘅結局同埋一個將來嘅時候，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相信你其實唔係，你係可以唔被困住？你只要你相信神，你相信神愛你，你相信神創造你嘅嗰一刻，或者帶領你翻到嚟佢即係同佢再重新即係成為佢嘅兒女嘅嗰一刻，佢喺你嘅生命裏邊，你喺你計劃裏邊，係唔會因為一個人嘅罪就能秒殺咗佢喺你身上邊嗰份美好嘅旨意。如果你相信神呼召你，神帶領你，你必須要學習一件事，就係放手。主禱文裏邊有一句，免了人的債，係咪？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求上帝免我哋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點解上呢句嘅經文唔係叫我哋寬恕、原諒？因為呢個係債，呢個係我哋冇辦法得到，我哋冇辦法喺一啲爭你嘅債嘅人身上攞翻你原本覺得寶貴嘅嘢。所以聖經話俾佢聽，免了人的債。
呢個就係真正嘅赦免。所以當我哋放手嘅時候，就係我哋同神講：神啊，我哋相信你，我哋相信你可以償還翻俾我所有失去嘅嘢。我相信你可以償還翻喺我生命裏邊俾人奪走嘅嗰一切。過去我嘅童年、我嘅原生家庭、我嘅成長，我所遭受嘅種種嘅傷害、種種嘅痛苦，我相信你，你都會補償翻俾我哋嗰啲好重要嘅嘢。當我哋願意放手嘅時候，我哋就係揀咗第二個選擇，翻去原本你失去嗰啲嘢之前嘅你自己。羅馬書12章咁樣講，佢話：親愛嘅弟兄們，唔好私自報復，要交給烈怒嘅上帝。因為聖經咁講，佢話主說：伸冤在我，我必報應。意思就係你要交翻俾上帝去做呢個嘅審判，由上帝去代你話事。因為上帝係可以償還翻一切人哋欠俾我哋嘅嗰啲東西。而我哋唔係要自己去用自己嘅方法捉住嗰個人，抽住嗰條勒住佢條頸，要佢去還俾你，唔需要咁做，因為上帝係代替我哋審判嗰位。你信唔信？飛姑娘好信嘅，因為喺舊約裏邊好多嘅故事都提到神係會審判惡人噶嘛，係咪？所以今日你可以了解到，原來我哋係可以唔需要用自己嘅方法去奪回屬於我哋嘅東西，而對方根本冇辦法償還，所以我哋根本唔需要去多此一舉。我哋係可以交俾神，由神去補償翻我哋所被奪去嘅呢一切。保羅話：即使生氣都唔好犯罪，不可含怒到日落。弟兄姊妹，係真係可以做到嘅，同唔同意？要愛你嘅仇敵，係因為我哋終於明白過嚟，我哋都係破碎迷失嘅人，係咪？為那逼迫你嘅人禱告，係真係可以幫我哋放手審判，交翻俾上帝做。我哋就係做上帝寶貴嘅兒女就夠啦，好唔好啊？我哋一齊有個祈禱。親愛父上帝，今日我哋喺你裏邊，我哋都有機會嚟到你嘅施恩嘅寶座前。我哋相信你會償還我哋每一個屬於你所有過去仇敵喺我哋身上奪取嘅一切，因為我哋係你寶貴嘅兒女。你應許我哋要耐心嘅等候，專心嘅尋求你嘅真理，我哋就能夠得着從你而嚟嘅能力。放手，我哋唔再被困，重新得着自由。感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Amen。